有啲同學咧就問咧，究竟英國嘅 terrace house 咧可唔可以將佢拆開啊？即係譬如話下邊一層、上邊一層，咁就兩個單位咧就1變2啦。咁其實普通嘅 terrace house 咧就唔係好得嘅，因為佢比較窄，咁個空間唔係好大嘅。通常如果係要做呢啲咁嘅拆契啦，或者拆 property 咧，就要係好大嘅屋嘅。例如好似後邊咁樣樣，呢個係38號啦，咁隔離係40號，係咪？咁啊通常就係咁巨型嘅物業先至可以將佢合併，咁就可以拆。譬如話呢度咁樣樣就可以做到，譬如話5個單位，1、2、3、4，之後上面 loft 就第5個咯。通常係咁樣做嘅，係要大嘅 property 同埋兩個黐埋一齊，先至有足夠嘅空間啦。俾你去發揮嘅，咁呢啲買係冇問題嘅。呢種業權咧就會係叫做 share of freehold 啦，因為大家知道有 freehold 啦，永久業權 leasehold 就有年限業權。咁呢種就叫做 share of freehold， 即係你買物業嗰陣咧，你亦都會有一個 certain percentage of 嗰個 freehold 嘅。你都係 leasehold， 但係就多咗 a share of freehold， 就2個業權嘅。其實就最撈尾咧就係5個業主啦，一齊就組咗一個隊，咁就大家就可以決定嗰個管理費係幾多咯。其實非常 OK 嘅，我自己都有幾個咁嘅物業嘅 service charge 就唔會超貴咯。咁但係就要自己做嘢咯，即係譬如話嗰個門個油甩啦，咁你就要嗰幾個人自己揾一個人就走去油啦。So 呢一種就係一種其中一個 development 嘅 opportunity。So 正常屋唔得，但係大屋加埋2間咧就可以做到啦。回答呢位同學，咁啊，我諗你要多少少子彈就可以買2棟，之後拆5間屋出嚟啦。關注 Jackie，令你喺英國地產少走彎路。